我哋繼續喺深水埗啊！哇，欲罷不能啊！其實呢個社區係好多嘢睇，好 interesting 咁，好多嘢可以俾大家講嘅。咁好似我哋背後呢個 cafe 咧嘅 runners 跑完啊，同賽跑跑馬拉松有關係啦，亦都係對社區咧，即係佢哋對啲less fortunate 嘅人咧係有好多幫助嘅。佢哋係啦，鼓勵大家嚟呢度 explore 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咩咧？即係呢個人物同深水埗就好似冇乜關係，不過同香港有關係。係啦，你係咪佢嘅 fans 嚟嘅？當然係啦，細個已經係啦。我哋話叫祖師奶奶啊，張愛玲。你師姐啊，大師姐。係啦，你講大嘅師姐。咁我哋即係，因為我細個嗰時候咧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識睇呢啲書啦。家姐咧就有訂即係《皇冠》雜誌嘅叢書，因為嗰陣時阿姐夫追佢嗰陣時送俾佢嘅，咁我屋企就好多呢啲睇啦。咁所以我去睇司馬中原呢啲，我係睇好多嘅。咁然後咧，佢哋一個歲數咧，我諗應該就係初中啦。咁啊，三家姐咧就係中意睇文學嘅，咁同我講，佢話你要睇張愛玲。係啦，佢睇張愛玲嘅文字係另外一樣嘢嚟嘅。咁咧自此之後咧，咁我哋中咗張愛玲毒。冇錯嗱，我嘅啟蒙咧就喺我大學時代，因為當時就係翻下學嘅時候，忽然間咧有一個震撼嘅消息，就話哇，大家都一路談論就係話佢喺美國就過世啦，當時啦。咁所以咧，忽然間大家就重新去發掘佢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好記得啊 ，tribute to 佢咧，我着咗一件長衫翻學，跟住我啲同學話：哇，你好張愛玲 feel 啊！咁樣，咦？嗱，咁點解我哋忽然間會講翻阿 Eileen 啊張愛玲咧？就因為而家喺淺水灣嘅地方啦，咁就有一個以佢為主題嘅 exhibition 呢個展覽。咁我嗰日去睇咗咧，都算係幾全面。其實佢係將淺水灣啦、張愛玲啦、香港啦嗰個淵源咧，就一次過俾大家去再細味翻嘅嚇。咁咧就我哋應該咧就睇睇佢入邊啲嘢啦。嗱，其中幾樣嘢咧，我覺得都 interesting 嘅就係佢啲衣服啦。當然我哋由衣服入手啦。佢都係時裝精嚟㗎。冇錯，張愛玲嘅時裝精咧，同埋佢係當年嚟講，你而家睇翻嗰啲衫長衫啫嘛，旗袍啫嘛。咁咧，但係喺佢嗰個年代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前衛嘅時裝精，因為佢抄佢阿嫲啲衫出嚟着啊，咁樣啲即係清朝嗰啲官服嘅。咁佢係啦，咁佢着住嚟咧就配其他衫嚟着啊咁啦。咁亦都咧，其實佢其中一張最經典嘅相咧，就係佢50年代初嚟咗香港啦，離開咗上海，咁咧就喺上海北角嘅一個攝影棚度影到嗰張相。蘭心攝影嗰個studio 係啦，蘭心咧嗰個年代個名叫蘭心啊。咁咧嗰張相咧係好出名啦，咁咧雜誌拎嚟做封面啦。咁當然咧，亦都即係皇冠出版社因為出佢啲書咧，都拎過張相嚟做佢啲書嘅封面嘅。係嗱，咁我張愛玲咧，我今次去睇個 exhibition 咧，我發覺佢點解係時裝精咧？因為佢係好細微，譬如佢寫啦，你喺香港咧，麻煩你喺邊度同我做衫，我要個裙條係點樣嘅，我要個衣料係點樣嘅，個花紋係點樣，係乜嘢色嘅，佢寫得好仔細嘅。嗰篇文章就叫《更衣記》啦，《更衣記》係好 amazing 嘅，即係你睇完佢之後咧。佢唔係好長，即係講緊都冇1萬字，但係好細節講，即係衣服嘅即係個流轉啊，唔同嘅年代着嘅衫啊，甚至咧，即係佢都會講咧，係香港，即係香港時裝個 term 咧出現啦，同埋香港布料啊，香港布啊，係啦，好勁啊！咁佢都講到呢啲嘅，咁咧即係以前啲人就講，淨係上海啦，咁咧，但係真正嘅上海人張愛玲嘅筆下咧，原來好多香港時裝嘅嘢，甚至講到維羅啦。係啦，講到呢啲即係以前英式嘅鋪，即係啲百貨公司去賣衫啊。其實張愛玲同香港嘅淵源當然係好深啦。咁啊，對我最入心嘅嗰篇作品就係《傾城之戀》啦，直接同淺水灣亦都有關係。冇錯，即係我都好難忘啊！嗰陣時阿張淑平咧幫佢做 art direction 咧，咁啊佢係啦，佢喺香港上船咧嘅時候咧，咁咧就表現最已經。綠色就係好似一個毒藥綠嘅顏色嘅一個塑膠做嘅一個雨衣咯。咁咧，反正張愛玲嗰時咪着一件咁嘅衫，但係咧某個程度上面都係對張愛玲嘅一個致敬啦。即係因為佢係時裝精啊嘛，時裝精係應該着件咁嘅衫嘅。係，同埋嗰個文章裏面都係話阿范柳原同阿白流蘇講就話。你就係我嘅藥啊嘛，咁所以佢就着到自己一個藥樽咁樣。藥樽嘅，係咁。即係嗰個年代嘅藥樽，真係咁樣綠色嘅玻璃嚟㗎。係，咁啊好得意咯，所以我就覺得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致、有時間嘅話，都不妨去淺水灣。係啦，睇下呢個 exhibition。係啊，咁啊仲有一系列唔同嘅活動嘅，咁啊大家可以都
浸翻嗰陣趣啊！我都覺得係失落咗嘅一陣趣係嘛？係啦，香港冇咗嘅啦呢陣趣，但係咧喺即係透過張愛玲嘅文字啦，透過呢嗰啲 exhibition 啦，唔同嘅嘢，甚至香港大學行下，香港傳奇嘅都係啦，咁咧就可以都 feel 下某個年代香港曾經係一回咩事啦。咁嗱，其實咧即係你哋中唔中意另外一回事咧？就內地好多人就識嚟打卡啦，喺香港就打卡啦，都唔少。係啊，好多啊，即係佢哋要揾翻即係香港嘅老故事啦，係即係唔一樣嘅故事，就喺香港揾得到。好，咁啊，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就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share、like。comment、like。係啦，咁啊，同我哋交流下啦，下次見。Thank you，拜拜。